咁多位 RW 嘅觀眾，大家好，翻嚟智勝達陣。咁首先呢，恭喜安裕啦，咁贏到呢個婦女銀袋賽，亦都係貴福特短短開倉呢，已經係能夠攻陷到級制賽啊！咁對佢往後呢，可以即係攞到一啲好馬佢加盟呢，都係有大嘅幫助啦，亦都幫到安裕呢3連抱兩，咁亦都翻到去呢國際賽嘅陣容入邊啊，咁都先恭喜幕後嘅團隊啦。至於安裕貴福特可以威水，呢一個智勝達陣呢，上個禮拜日呢都有得威下水嘅。見到上次貼咗尾場啦，好中意風再起時噶啦，咁但係呢，走位輸咗俾光年魅力，真係冇辦法。但係呢，腳進跑得同樣美麗，4隻都翻前4選，4隻都翻晒嚟啦，咁都即係記得如果即係幫到手嘅就多啲睇我哋嘅片啦睇我哋嘅直播啦，多謝大家嘅支持啦。好，咁就講翻谷草嘅賽事，咁今次就由 C+3 轉翻 A 欄啦，咁又係嗰個即係 pattern 啦，咁睇下係咪落碟前次好啦咁樣啦，不過都應該冇乜幾好似上個禮拜日咁噶啦，突然間跑 C+3 全部嚟冚就應該少啲嘅谷草嗰個偏差。應該都會因為嗰條跑道嘅問題呢，即係唔會咁浮動嘅所以第一隻呢，5場7號嘅星光快驅啦呢隻就排咗個3檔啦，都好檔啦，亦都揾到麥道朗幫手啦。上一次呢，就季流復出，其實賽前嘅試閘呢，佢都有翻咁上下噶啦，其實進步緊嘅馬咯。咁3歲雖然佢就表現唔係好突出啦，但係一日踏入到4歲呢，或者馬都全面進步啊！上一次係有即係有進展有進步嘅一場嘅季流復出戰嚟嘅，當時當然個步速都幾快下啦，46秒11啦，翻到嚟直路呢，佢就有啲唔係咁好彩嘅，因為前面嗰隻聶寶勤呢開始冇乜力啦嘛，一路都係內閃嘅，呢度有少即係再輕埋佢呢，有啲逼劫㗎結果就發揮唔晒成隻馬水準啦，中檔嘅呢隻嘅聖多多假地都有啲田草出級數呢，同埋衝順咗啊！咁點計都係聖多多有啲着數，反而埋邊嘅星光快驅呢，佢憑住少少鬥心呢，喺最後100米咁樣谷翻上嚟過到呢個逆宇揚名呢。如果上一次有即係我咁樣去貼呢隻嘅建測精英去計呢，咁呢隻嘅星光快驅簡直係跑得好啦，應該係頭馬嚟嘅。如果希威森攞威醒目啲啊！可以喺直路頭攞到一啲山啲嘅位置呢，我覺得佢同聖多多個勝負距離呢，只會更加少嘅啫，甚至反敗為勝都唔出奇嘅。依家都係一個頸位翻嚟啫嘛，點都好啦，即係黎超星都俾佢回到足啦，唞翻2個禮拜跳翻3課，買尾仲跳得比較快少少啦，26秒3貨比貨快㗎，呢啲都係出手嘅跡象嚟㗎啦。執個3檔，夾埋麥道朗，咁以往黎超星搭住麥道朗咪有呢個耀寶區咯都係2個騎練合作，所以都係有交收嘅。升咗15磅，去到1116磅呢，嗰個體力同埋個狀態呢，絕對冇問題先。對手當然都有啲啦觀感期應該同佢一齊孭飛嘅，但係前面會有嗰啲精益大師有紅利銀刺勇士喺外檔走呢。咁呢隻星光快驅呢，照計有即係上次差唔多嘅形勢嘅，咁睇下個步速有幾快啦。如果係即係 overpace，當然對呢隻星光快驅相當之有利嘅。睇下佢呢隻馬夾埋有少少呢，有2次跑馬地嘅經驗呢，可唔可以食得住隻觀感期啦？仲有7磅嘅受讓磅添，所以揀咗呢隻5場7嘅星光快驅嘅。之後呢隻呢就搏下，因為呢其實第8場呢一場嘅3班1800呢都幾均勢嘅，有一紮馬呢就係上次嗰場升價嘅103嘅頭馬呢過嚟，即係帶落嚟呢一組啦。但係呢其實嗰一組當然就時間就幾靚仔嘅，但係我驚即係叫做喺前面翻嚟嘅馬呢，都叫鬥得嚟有用力，特別係農民邊影同埋呢隻升價啦，所以咧我就搏咗隻輕磅，而咧即係都同樣有一啲好段速嘅賽事入邊去支持佢嘅，就係11號嘅滿心星啦。今季咧呢隻馬好似個性能係咪唔同咗啊？上季喺跑馬地咧4班嘅時候咧，可以咬到啲靚位贏馬嘅，今季一上到嚟第3班咧，哇好似又唔係好跟到甩晒口咁樣，特別係上一場啦，當然啲段速好靚仔啦，頭3段1分10秒8啦，末段仲要咧就係做23秒59，根本就係啲分級賽時間嚟嘅。結果咧你睇下黃衫心星係嗰隻滿心星，依家都仲輸緊俾前面嗰啲咩英俊飛區元朗精英，呢度都講緊應該都有成6-7個馬位嘅距離嘅。
咁佢咪就好似上一集嘅講風再起時咁樣咯，哇！成條大直路咧佢跑晒㗎喎。前面嘅當然有啲火焰閃爍，我當佢係賺啦。咁但係你話最二三名都係最近嘅 winner， 講緊就係呢個幸運派彩同埋勁沙塵、美麗星神都係一隻有 potential 準備上4歲賽嘅馬嚟噶嘛。咁反而滿心星咧喺大落後嘅情況之下，如果直路頭你根本唔會預佢跑到第5名嘅，內側仲有一隻太太精神，最近咪一轉到跑馬地咧可以即刻上名咯。咁所以呢一隻滿心星，即使嗰日係下半場係幾利冚都好啦。但係佢呢個走勢的而且確係幾出色㗎。咁啊，今次方仔都俾佢回翻足啦，可能上次都真係用咗啲力，唞翻3個禮拜，賽前又彈閘夾埋阿威利非凡同精彩進帳彈咗個閘，埋尾自己跳翻貨25秒半，又係做嘢嘅呢隻馬，今次有備而來嘅。咁啊，跑馬地佢絕對冇問題啦，上季已經係即係兩 win 幾個 pace 嘅馬嚟㗎啦。咁啊，跑馬地嘅經驗相當之足夠。咁啊，有埋個6檔咧，雖然就有少少即係唔係咁好嘅一個 draw，但係咧佢有權用個速度去克服嘅。咁啊，睇下早段睇下奔放放得幾快啦。始終跑馬地1800咧嗰個排檔形勢咧相對公平啲。咁而且佢應該唔會喺呢場賽事入邊咧太過叫飛嘅，有啲賠率輕磅好好搏啊！呢隻滿心星，咁睇下轉翻嚟跑馬地咧係咪即刻喐手啦？好啦，咁啊講到嚟呢度都重複翻心水啦。就揀咗5場7號啊，星光快區8場11滿心星嘅，多謝大家收睇，記得 comment like share。我哋轉過頭會有直播跑馬經同大家講晒9場嘅賽事嘅，咁我哋陣間再見，拜拜。